Hello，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呢，就係近期用咗啲咩好用又唔好用嘅嘢啦。因為呢，始終都當你用得多產品嘅時候，你始終都會覺得有一啲係真係唔好用嘅，係冇辦法再踩多一次地雷到嗰個地步係好離譜㗎。咁所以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近排買過好好用必定要推介嘅嘢啦，又或者係一啲地雷到離晒譜嘅產品嘅。先我想介紹呢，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呢個豬皮面膜呢個牌子嘅一個呢啲產品啦。我諗最出名嘅應該就都會係呢個豬皮嘅 mask。咁呢，因為我喺卓越嗰度見到其實有啲都好抵嘅，賣到成50蚊到有一盒有交易啊，有啲類似咁嘅樣嘅，有啲係20雞咁左右有交易㗎啦。咁所以呢，其實都會因為上網睇呢。呢間就係我而家手上呢個就係韓國正品嚟嘅，咁但係有啲呢就係會係好平啊，會係真係大陸假嘅嘢啊咁樣，所以大家買嗰陣就要睇清楚到底自己買嘅係一啲真定係假啦咁樣嘅。因為我想介紹呢盒豬皮先呢，咁實不相瞞啦，呢個豬皮呢其實係 PR send 俾我嘅，咁但係呢，個豬皮 mask 佢係我覺得幾好用嘅，即係個質地推完係好滑，係真係會好似變水，類似變水珠咁好水嘅。完佢你會覺得個皮膚係好滑嘅，到第二日瞓醒你都會覺得係滑嘅。咁但係你問我夠唔夠保濕呢？喺我而家咁乾嘅情況就一定唔覺得佢夠保濕㗎啦。咁但係如果係混合性啊，又或者係一啲油性皮膚嘅話呢，呢個係一個平價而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咁咧另外有2罌嘅，咁佢就有出呢個叫做馬油嘅 cream 啦，係真係 cream 啦。咁另一罌咧就係呢個維他命 C 嘅 mask 嚟嘅。咁好老實啊，我都唔想呃大家嘅。其實呢個馬油嘅 cream 咧係真係油到離晒譜咯，即係油到我覺得佢仲油過雪花膏咯，直頭係cream 到一個地步，我開俾大家睇，佢係 cream 到離晒譜直頭，佢係直頭係 cream 到咁，即係直頭係咁嘅地步到呢，好難頂啊！你睇會企起身嘅直頭係，佢直頭係，哇！真係好似我搽緊俄羅納英喺塊面度咁樣啊！佢係俄羅納英到好難頂呢就，即係以我一個雖則我乾啫呢排，但係我都接受唔到用俄納英咁樣搽喺塊面度啦。然而佢陣味都係幾似俄納英，兼且係臭臭地，所以我都咪搞我。此其二，呢個維他命 C 美白面膜搽完呢，你係即時感覺到佢有亮白嘅，咁亦都係因為在於佢即時感覺到亮白，所以我覺得有啲好重嘅化學成分啦，而且係陣味亦都係一聞就覺得佢化學嗰隻味咯，即係佢完全唔係嗰啲宜人嗰啲清香啊，又或者係完全唔係香橙味，佢係真係你聞到佢有化學味搽上去，你都驚會敏感嗰隻。但係都幾臭，即係有啲似染髮膏咁嘅味，我都真係頂唔順。所以呢，豬皮面膜呢，我覺得係已經係最值得買嗰樣產品嚟㗎啦。咁如果大家係真係好乾，即係乾到巢晒皮嘅，你都真係可以試下馬油呢隻 cream 嘅。我自己真係唔得咯。咁另外呢個搽上去呢，因為佢都官方都話搽嗰陣唔好搽太多，因為會發滾，即係驚你敏感嗰啲。咁所以皮膚唔好嘅更加唔會建議用，就算係我都唔係好敢用，因為搽咗上去真係會暖會滾咁樣咯。咁但係呢，除咗豬皮面膜呢，呢個牌子都有樣嘢好呢，就係我覺得呢個洗面膏佢係幾好用㗎。呢個洗面膏佢係黑蜘蛛洗面膏，佢係堅係黑色嘅。咁佢用上面呢，係真係你搽緊成層蜜汁咁樣喺塊面度嘅，但係佢好咗嘅地方就係佢洗完真係一啲都唔乾。佢話就話係洗面泡啦、洗面膏啦，你加水你都唔會覺得有好多泡，係微微嘅泡啦，而且係成塊面係污糟糟，好似搽咗蜜汁上面度，係好好笑嘅。咁最重點係用完真係唔乾啦，而且係都幾乾淨嘅。咁呢一支我都會推介俾大家啦。咁呢支就係一個保濕嘅安瓶啦。咁其實大家都應該聽過咩叫安瓶咁樣啦。咁其實安瓶咧入邊蘊含嗰個
精華同埋嗰個濃度咧，其實係比一般你平時買到咁大支嗰啲精華咧，會係高啲嘅。咁所以其實佢一支通常都係好細支啦，而且係都通常係咁嘅玻璃樽嘅。咁每次用咧，你都要將佢咁樣喺條線度拍斷啦，拍斷完之後，盡量就真係要快啲用晒佢啦，因為通常呢啲保鮮裝嘅產品咧，都會係一啲期限比較短嘅一啲產品啦。而因為係你想確保佢衛生，而且嗰個效果係仲喺度嘅時候，就請大家盡快用咗佢啦。咁有時我會將呢啲安瓶咧配合我碌機用啊，或者係按摩用嘅。咁一盒咧大約係好似 around 200蚊左右，係咪200蚊咁左右啦？咁喺 IG shop 有啦，喺格仔鋪都有，呢排都係幾出名呢個安瓶噶啦。咁如果大家都想買嘅話，我陣都會放翻嗰個地址嗰啲喺 info 嗰度嘅。另外咧，講下化妝品啦，化妝品咧近期咧，植村秀咧出咗呢個CC cream 啊，咁不嬲咧我都有用過佢呢個泡泡 base 啊，或者係一啲泡泡粉底、泡泡乜、泡泡蜜我都有用過噶啦。咁但係咧 CC cream 其實除咗植村秀之外，都冇用過其他牌子嘅 CC cream 嘅，咁所以就冇乜可以比較啦。咁但係咧呢隻咧係我暫時用咗，覺得佢係一個幾自然啦，而且係嗰個色咧都係幾可以改善到膚色嘅。呢個咧佢係粉紅色嚟嘅，咁粉紅色其實都可以有少少嘅均勻膚色啦，然之後係可以令到你光澤感係出翻少少嘅。咁今日我全個面咧都淨係用咗呢隻泡泡嘅 CC cream 嘅啫。咁泡泡 CC cream 咧，佢有35度嘅 PA+++ 嘅防曬啦。咁我對於而家翻工啊，或者係暫時未係夏天咁強烈嘅太陽嚟講，其實我都覺得 OK 嘅。咁因為平時就算夏天我都唔會係勁出去曬嗰啲嚟嘅，咁所以35度對大家嚟講都應該幾夠㗎啦。佢搽咗上去咧，其實泡泡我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啦。用開泡泡嘅都知道佢嘅泡泡咧係會比較有少少乾嘅。咁而呢隻 CC cream 咧，佢唔可以話好乾，但係絕對如果你係皮膚係乾性嘅話，或者係你本身已經係甩緊皮嘅，就唔建議大家用呢個泡泡嘅 CC cream 啦，因為佢主力咧嗰個係 for 一啲混合性皮膚啊、混合性偏油或者係真係油性皮膚用會啱啲嘅。咁好似我而家咁乾乾地又唔係好乾，即係起碼未甩皮咧，咁其實用落去都覺得 OK 嘅。即係起碼我翻工放工都9個鐘啦，9個鐘都暫時係唔會溶妝嘅。咁而且佢亦都係有一個好輕微嘅遮瑕度，即係你話呢啲 CC cream 仲要泡泡嘅，咁你要好高遮瑕度一定唔得啦。咁但係大家可以睇到我有啲面上面少少泛紅啊，又或者係啲毛孔都可以完全遮得到嘅。咁但係如果你拎嚟遮黑眼圈或者遮痘痘，就一定唔得啦。咁所以就因應翻大家嘅需要而去揀啦。咁呢支貨平時翻工嚟講我都覺得好足夠嘅。咁今日介紹嘅產品暫時到呢度啦，下次再見，拜拜。